各位家長你哋好，又係 Michelle 老師啦。今次咧，如果你有個女咧，就唔該坐定定喺度聽下啦。因為尤其是咧點樣講咧，啱啱我哋而家想講嗰間學校嘅女拔咧，啱啱前一年轉咗校長，正式。咁你發覺咧第一年佢已經第二年㗎啦，轉校長即係去考呢個面試。咁舊年咧就已經真係改咗一啲形式咧，舊年就變咗4個小朋友入去一齊見校長嘅。咁不如我哋講咗 first one 先啦，因為咧去到如果放咗 second 嘅時候，咁我哋就會有一啲叫做女拔特別班嘅。咁嗰陣時就唔需要家長聽，因為其實點解咧？因為女拔咧就講到舊年佢都仲係未見你哋㗎，我唔知今年會唔會要見咁啊當住舊年咁做先啦。咁啊講下啲女啦，啲女咧呢個校長咧同以前嗰個校長有少少修身嗰個，即係我哋講外觀先啦，外形或者佢哋個 character 咧都有少少唔同嘅。佢以前個校長就好中意啲好 smart 哇睇落去好醒目嗰啲。呢一個校長咧就會係比較中意啲好乖巧斯斯文文好即係睇落去似文靜嘅，所以我哋都見到舊年咧收咗好多德望聖保祿甚至聖心咁其實聖心以前啲女就好少之前嗰個校長嘅。咁呢個只不過係我哋一啲觀察，一啲好似點樣講少少數據啦，咁又唔可以作準嘅。或者今年咧佢就真係正式有冇咩大改變唔知㗎，都係一個參考形式嚟嘅啫。咁好啦。全程咧2個鐘頭即係話阿女幾斯文都分鐘好整齊，好靚咁入去。你見到佢行翻出嚟嗰陣時個樣咧，如果即係開始你肥，你都有排驚原來2個鐘頭佢咧又係啦，有好多種唔同嘅形式嘅你見到，但係佢未必會喺同一個 session 裏邊玩晒，即係話可能。有啲小朋友去呢個 session 就玩呢幾樣，另外一個 session 玩另外嗰幾樣。有麻鷹捉雞仔啦，嗰隻麻鷹咧就要縮10幾隻雞仔。另外聽完英文故事咧答問題啦，吸引仔咁以前都有講過啦。其實女拔係最原先用吸引仔嘅，都係啦。首先佢要識開個印仔啦又要吸得正個答案啦。咁呢個就真係要練下。同埋我都發覺佢哋唔慣我教咗成年啦，唔該老師講緊邊一題，隻手指指住嗰一題有陣時真係可能未必識嗰個字，即係未必識嗰個答案，但係佢聽到噶嘛。如果佢手指指唔到，基本上佢未必可以吸得翻嗰個答案咯。好啦，咁另外執書包啦，10本書放落個啡色摺袋嗰度，係啦。咁另外咧就聽普通話一齊唱歌。雪花片要砌狗仔雪花片即係呢啲咧，係啦，呢啲港童都應該有玩嘅，係啦，港大同學會係啦。咁另外咧就唱中文歌咁搞笑嘅，唱喜歡你喎。我咧舊年定前年我啲女咧佢真係天才表演咧就唱隻時代曲，真係叫喜歡你。我就喺度諗緊點解你唔唱啲細路仔歌？點解原來女朋友又有去一齊唱一齊考嘅咁佢哋咧就係講緊咧就點樣講咧？老師就係話你哋可以肯一齊跟住唱咁係最好啦，唔使一定識唱嘅，係啦。聽英文故事，然之後圈答案圈完答案之後伏喺台上面記住啦，呢啲就係指示嚟。有啲小朋友咧就聽到圈答案就完咗㗎啦，冇跟住就唔知道要伏喺台上面啦，係啦。咁咧另外有跳舞啦，係啦，咁一齊跳舞，咁跳咩舞啲小朋友講唔出啦，係啊。中文指令啦就跳入去一個圈裏邊咧，就有書啦，有遮啦，有玩具車啦，然後單腳跳翻嚟，咁其實就係攞一樣嘢嘅，係啦。咁又會問你點解會中意喜唔喜歡依間學校依間學校叫咩名你爹哋媽咪叫咩名有綁鞋帶啦，有玩老師話啦，爭凳仔啦，係啦。另外咧有數學啦，3+3等於6，即係啲比較簡單啲嘅中英文呢個國語題目。又有指住一頁裏邊叫你讀某一行嘅書啦。咁睇圖片找不同啦，筷子夾嗰啲波係啦。咁摺衫啦，係啦。咁另外又有咧
一啲邏輯性嘅問題。嗱，找不同邏輯性咧就得意嘅，佢哋會有一啲圖形，嗰啲圖形咧就可能三個上邊，三個中間有個三角，唔該你找一個唔同嘅，原來咧就四個三角形裏邊咧就不同嗰個方向擺法都有三角喺裏邊，其中一個三角形裏邊咧係有個正方形嘅，要去揾到出嚟啦。另外一啲係數學嘅，即係雙數2、4、6、8、10。咁可能冇咗個6啊，要你揾出嚟啦。有啲就串字咧 ，elephant 冇咗幾個字母咁，然之後擠翻出嚟啦。咁有串夏天 summer 係點串啦？咁亦都有呢個4張顏色紙4個 folder， 咁就聽住老師講邊張顏色紙就擠落邊一個顏色嘅 folder， 然之後咧擠好就放喺櫃桶。好啦，咁亦都有聽歌答問題，我覺得呢個深啲啊！老師會話音樂裏邊咧係用咗咩樂器喎？咁啊家長唔需要太擔心嘅，我諗唔識答呢條唔會因為呢條唔收你嘅小朋友。咁你諗下有咁多即係題目，其實係唔同嘅小朋友講出嚟。咁整體嚟講，你都會見到啦，女拔嗰個形式咧都係要聽清楚老師講啲乜嘢嘢，然之後去做嘅。咁如果你話聽唔清楚，同埋好多都係一啲自理能力嘅，我唔知係咪話其實自理能力咧講執書包、掛衫啊、擠 folder 啊、拉呢個密實袋啊，呢個都係呢3、4年係有考嘅，所以都可以俾小朋友去處理下啦。咁同埋 second in 嘅時候，發覺咧接咗3年紙啊，即係我記得我喺另外一段短片都有講嘅。咁啊可以教下小朋友接翻1、2樣佢拿手啦。咁呢啲冇乜技巧嘅，即係你學咗熟能生巧。咁都係啦，女仔咁既然校長都好中意斯文化學，咁阿女就要坐嘅時斯斯文文啊，最好啊叫人未叫人之前可以望到人哋笑啦。好多家長就話點笑我嗰個節都唔笑。咁其實咧我都成日玩呢一樣嘢，同佢哋玩多啲自拍啊。咁佢哋一齊拍，見到自己嘅樣你笑，佢就會學識笑。呢個係一個習慣性嚟嘅，即係你問我自己影相，我自己都唔識笑嘅。但係我同啲小朋友望到自己嘅樣要引佢哋笑咧，佢哋就會笑。咁你造成呢個習慣，佢就會容易多啲咯。咁好啦，家長加油！